跟住擺喺後面，上兩步勾起，縮翻後，再勾起，擺翻，好收，好啦，反嗰個放喺呢邊啊，收嚟呢度係咪？好，反方向嘅，好喺後面起，調埋上去，好，前頭擺落去扣步一，擺二，扣步三，黐實咗啦喎，好，變七，向後落，勾起，調勾，向後一。2、3、4，擺後面上一步起，放後面起，擺翻側，收，係啦。第一步扣，放低佢勾；第二步擺，第三步扣，跟住再直出嚟，喺呢個上面，係塞，向後落，拎起，上勾，係，但係你多時啊？好，咁啊，我唔理你勾先，淨係講步伐。呢一個步伐，因為呢度係一個4步嚟㗎。好，第一步扣步，第二步擺步，第三步扣步，提膝向後落。咁我哋加埋隻手啦。好，一開始係要佢啦。好，一扣步放低，順住去，順住去，提膝向後落，拎起。好，好啦，跟住向後插下啦。OK。